零食物就送到上嚟啦。呢個咧就淨雲吞，咁啊份量唔細啊，11蚊嘅喎，係嘛？啊呢個喺香港要幾錢啊？老婆問。係啊。幾平你都要20蚊啦，係嘛？都唔知得唔得。咁佢有啲蠔油墊底就唔會係乾掹掹咁樣，會唔會冧㗎？畫上邊定畫下邊先？哎呦，肯定有啦。因為粗一次可能冇晒。有冇啊？有半桶。嗱，咁佢就走出嚟啦。走出嚟咧，佢就會攞後邊嗰個。一個超級複雜嘅地鐵加城軌線路圖啊嚇！有機電車、輕軌全部齊晒。可唔可以去到你嘅家鄉咧？我就可以啦。車度上車。今日係星期日嚟嘅嚇，而家5點鐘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冇揸車出，好煩啊！而家揸車，今日又話揸得，聽日話唔揸得，到時唔揸得咁樣，哎呀！所以咧就決定今個星期日就唔出去西朗市場買餸嗰啲啦啊，就我哋嚟龍港所食飯啊，食雲吞麵。而家呢個地鐵站就叫做龍港所站，地鐵1號線，我哋喺 C 出口出去嘅。咁啊，點解 C 出口咧？就係因為 C 出口係有手扶梯，又或者你喺 B 出口出去都得。B 出口咧就有商場。咁我哋去食咗啲嘢先啦。講個古仔，如果大家有睇上一集最後嘅時候咧，其實咧嗰集影片係啱拍攝㗎嚇。咁嗰個洗地機器人咧，終於成功運作啦，而且仲幾好添。咁啊，究竟係點咧？等陣我哋翻到屋企就開估啊！最初咧佢咧就話退啊，唔得啊，一定要退㗎啦，冇根本唔得嘅。但係用落咧，佢好滿意，但最滿意嗰個係佢。係啊，我哋食咗嘢先啦，好嘛？App 裏邊咧係睇到嘅，咁有啲地方唔想佢去，咁就 set 咗房間5嗰度啊，咪唔去得咯，係嘛？咁啊，佢而家控乾鐘啊嚇，同埋充電鐘咯。咁我哋出嚟食咗啲嘢先，而家等個機自己喺屋企慢慢搞啊嚇，喺呢度上去。咁啊，其實呢個商場上邊都有嘢食嘅，又有點餸啊各種。不過今日咧就想食啲小食，因為上一集已經飲過茶啦。上邊都仲有越南菜啦，有煲仔飯啦，各種嘅。最好係睇木棉花。係睇木棉花。有個非常之靚嘅機位。商店啊。呢個商場咧叫星火1926啊，就係以前嘅。一個老牌粵菜飯店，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就喺呢個位置嘅。咁啊，後來咧，因為地鐵嘅原因咧，咁啊地鐵物業嚟噶嘛，就唔用。咁至於呢度咧，就以前有個市場都冇賣啦。咁我哋喺前邊往左轉去食雲吞麵。唔知啊，佢哋唔簽咪唔改咯，住戶舊屋啊嘅屋姐就係住呢啲格局嘅屋㗎。係啊。即係你話呢啲全拆遷。就冇咩錢咯，我覺得。係啊。有錢嘅梗係識拆啦。係啊，鬼唔知啊，有錢。所以只能夠就修補補咯。起五廿層都得㗎。係啊，修補補啊。有少少似香港嘅公屋，佢就唔係話私人擁有產權，咁但係你趕佢走又唔得咁嘅。包括姑姐地都係住呢個，當時咧就即係城市改造，即係好早期啊嚇。咁嘅時候就拆咗佢，我仲係小朋友嘅時候。間剩得到電梯。係，唔係講翻以前？以前咧就話姑丈個爸爸咧就住喺呢度附近嘅，我細個去過嘅。我表弟嗰陣未出世，即係佢個孫啦。我去過佢屋企啊，咁後尾呢度要翻新啦，咁啊拆咗人哋間屋，咁啊俾翻間新佢，咁樣嘅意思。咁至於以前姑丈個爸爸嗰間屋係點嘅，都冇辦法考究㗎啦，係嘛？咁咯。咁至於你話再要翻新，會唔會好似香港彩虹邨咁
先趕晒啲人走去一個地方住，咁然之後咧喺度起翻一棟40層嘅出嚟，咁然之後咧就原先住戶住翻去，咁啊多咗地出嚟咯，咁啊再起過咧，咁啊呢啲係我講嘅咋，就好舊嘅。呢度仲有咩？新整咗個賣包嘅，以前呢度係醫治倉嘅喎，醫治倉嗰個冇咗咯喎，係啊，真係啊，以前嗰個醫治倉，哦唔係醫治倉喺前邊。而家呢度以前嘅大排檔變咗呢個衛生院啊，咁同埋仲有街坊食堂咯，嗰啲長者食堂啊，呢度又有啦。仲有好多呢啲屋㗎，好似先頭呢個咁，佢就已經係有加裝電梯，咁啊舒服啲咯。呢度就係醫治倉㗎，好多年嘅啦。係啊，真係啊！姑姐搬嚟呢度之後，我哋已經見到佢喺呢度。去邊度開最好啦？喺邊度開咧？四川。啊！因為成日都立嘅，嗰啲牆啊特別驚。係。老城區的感覺，越秀老城區呢條街又唔起眼嘅，其實咧都好多美食嘅喎。今日我哋就去食雲吞麵，因為出咗外邊太耐咧，又掛住啲雲吞麵。哎呀，呢度又開咗個咁嘅，講手指豬手，呢個手指豬手都好食㗎。呢一個以前啲檔係賣咩嘅咧？我都唔記得咗，而家變咗咁樣咯。13蚊米線係肉醬米線喎。對面以前係有個腸粉店嘅，好似又唔見咗嘅，冇咗啦，變咗呢個鮮肉餅啊嘛。瑞幸咖啡嗰度係嘛？太耐啦，可能人哋嘅老細都想退休咧。同埋仲有水果檔，之前喺度賣榴蓮，而家仲有榴蓮賣喎。喂，呢度啲榴蓮好好食㗎嚇。幾錢啊？15個幾都啦。15個幾咩？係咪？睇唔到。10蚊啊！仲有燒臘鋪，仲有藥房、煲仔飯，社區嘅感覺就係咁噶啦。咁啊喺呢條路咧，就第一個出名嘅就係呢個煲仔飯啦嚇。呢個叫做桃園美食啊。咁啊，我哋都有諗過食煲仔飯，不過唔知點解呢度係熱咗好多。即係煲仔飯啊！我覺得係我哋平時食開嗰幾間比較好。係萬福。萬福。係啦。阿超記。萬興唔係叫萬福。萬興同阿超記。超記係冇錯。咁就喺啲居民樓下邊嘅咯。咁開始都多人㗎啦，過咗5點鐘，面嗰個燒臘檔都係好受歡迎嘅。佢就喺現場咁樣煮嘅。以前唔係煲仔飯咩都有得食嘅，而家就後尾主力係煲仔飯。咁啊，仲有隔離呢個佢哋攞埋個鋪位啦。天氣凍啲咧，你又可以食埋呢個燉品喎。我哋先去食個雲吞麵先，因為即係唔知點解咁熱嘅。同埋仲有呢個個老細又開檔啦，做咗唔知有冇20年啦。詠春燒餅係嘛？葱油餅。我第一次開始食佢，到依家都差唔多5年啦。唔講再之前嗰啲，好食啊！現場食咯。如果我哋唔食雲吞麵，可以白搭果都得㗎。白搭果係白搭果就嗰啲西式嘅廣州西式茶簡餐咯。對面又開咗一個糖水鋪喎，睇上去仲幾靚添喎。我行入去咧就係有個圖書館啊，應該係廣東省圖書館，如果冇記錯嘅話。喺呢度入去，見到好靚咯。呢度又開一個竹升麵喎，搶下生意咁啊可能。呢個常平竹升雲吞麵咁啊連鎖式嘅，但係就會平啲咯。另外對面呢個麵包鋪都可以㗎。佢啲網紅麵包鋪，呢度變咗隔水蒸雞，我都好似係一段時間喎。隔離嗰個乳鴿都係，係啊，點解咁㗎啦？呢個係食鮑魚撈飯，35蚊乳鴿咯，小店經營。對面嗰個麻辣燙好似都係開咗無耐啊，因為冇乜印象對於麻辣燙。最有印象咧就係幾間嘅喺呢條路啊，有一個就係財福啦，第二個就係煲仔飯啦。咁其實仲有前邊嘅甜品鋪。咁如果想食甜品啊、芒果布甸啊、
芒果雪糕啊啲啊，呢條街實日揾到。我哋先食雲吞麵先。咁嘅今日咧唔知點解啊，好熱。其實準備凍嘅，天氣預報已經講緊啲冷氣喺路上㗎啦。咁咧預計星期三會凍到可能最低得10度。而家你睇下我27度，同夏天其實冇乜分別嘅啫嚇。咁啊老婆就話會買啲雲吞過幾日食。咁而家就先食咗呢個先。傍晚咁喎長科，睇下食咩先咧。咁我係會有一個雲吞加直麵嘅。呢度最好食係意麵，我要牛腩撈意麵。牛腩撈意麵。我要一個淨雲吞，再加個撈蠔油撈炸醬，蝦子撈麵，薑葱豬手撈麵，豬手撈啊，都得嘅。好水餃啊！喺呢度基本上佢唔會搞到個餐單好複雜同埋好騎呢古怪嘅。咁譬如話你唔中意食牛咁，你咪豬咯，係咪先？咁中意食豬咪牛咯。你中唔中意食肉咪淨麵咯，咁就得㗎啦啊！而價錢亦都唔係好貴，試作成本唔高。咁如果你身體負擔唔係好大，咁咪豬腸撈麵咯，係咪啊？咁就得㗎啦。水餃麵11蚊嘅，個價錢係冇乜點暴升嘅。有個好處係佢份量唔算好大嘅，即係你11蚊你可以想象到佢份量唔係，但佢真係一碗嘅。咁好處就係你翻到嚟廣州街多美食，你梗係想試多啲唔同種類㗎嘛。一碗麵你就飽咗，咁就真係唔好玩㗎嘛。財福就唔會嘅。嗱，好似我哋咁樣牛腩撈伊麵都係22蚊，咁啊我嗰個又係22蚊，就係淨雲吞再加蝦子撈麵咯，簡簡單單。3樣嘢喎。零食物就送到上嚟啦。呢個咧就淨雲吞，咁啊份量唔細啊，11蚊嘅喎嚇。幾多？鮮肉淨雲吞。呢個喺香港要幾錢啊？老婆問。係啊。幾平你都要20蚊啦，係嘛？都唔知得唔得。咁佢有啲蠔油墊底，就唔會係乾掹掹咁樣。呢個蝦子，好香。梗係撈完嚟食㗎啦。佢呢個，牛腩撈伊麵。如果你喜歡嘅話咧，其實豬手撈伊麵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不過我唔係太喜歡豬手，冇叫嘅。有冇佢個雲吞咧係屬於呢一種唔會散，個皮唔算太薄，但係咧就有拖尾嘅。粒肉又唔算好大，就要似粒似條金魚咁嘅金魚尾，11咯。11嘅。撈麵又係11咯。好記嘅。選擇就係好似我呢度咁樣，一個雲吞都係嗰個撈麵。咁如果你鮮肉雲吞麵咧，佢就會份量冇咁多嘅，就攞大概比呢一個大啲嘅飯碗上嚟咁嘅啫，1蚊喎。但係你要記住啊，鮮肉雲吞麵。咁啊，如果份量大啲、食量大啲嘅，就可以好似我咁咯。哇！同埋嚟得呢度食嘅咧，主要係街坊，咁啊遊客都有部分嘅啊。好香啊！佢嗰啲蝦子，再加埋少少嘅豬油喺下邊，好香。兩種唔同嘅香嘅味道嚟嘅。咁同埋咧，長期我都喺度講㗎啦，財福嘅麵咧係腍嘅，但係佢又唔係軟嗰種嘅喎。好食。好好食嘅，就唔使話咬到橡筋咁。至於我話要嗰啲伊麵試下，究竟同嗰個米芝蓮嗰間有冇咩唔同咧？味道我唔知啊，最大唔同就係價錢啦。呢度平過個米芝蓮間好多。我講個伊麵嗰度使到成20幾蚊嘅，我記得好似19蚊啊，好似係最平嗰款都要。個伊麵咧，呢度係唔會斷嘅。伊麵咧最緊要係乜嘢？就唔好斷，又係長壽麵啊嘛。我上次食嗰度咧係斷嘅。都好食。可能咁巧嗰次啦嚇。即係一定要有韌性嘅個長壽麵。
嗯，可以啊，有平有貴，平一碗麵又得，食好少少好似我咁，要個撈麵又得，你再貴啲要個淨食都得添啊！飲茶食唔到呢啲啊？飲茶食唔到呢啲啊？係冇咁靚。係啦，就算有都冇咁靚嘅。好求其啊佢。輸入當牛腩。好少食嗰啲啊。嗰啲辣椒油都好味，個牛腩我啱先加少少，但係千祈唔好多。好辣。然後咧就可以完全感受到廣州嘅生活，一定係要少食多餐。咁啊呢度食一啖，嗰度食一嚿咁就得㗎啦。財福首選係我嘅，喺我心目中食雲吞麵嘅首選啊！食飽你又可以周圍行下，個蝦子真係好好，同埋睇下對面呢間舊屋咯。其實啊喺呢邊都有不少呢種舊屋㗎，即係唔喺西關啫，但係一樣有西關大屋㗎嚇。嗰度寫住咩？賢思街睇唔睇到？哇！嗰啲字細到，就一般喎。呢度又執一間，呢度以前係食嗰啲湖南辣粉咧。豬肉粉啊，梗係食財福啦，係咪？係啊，你起喺財福隔離咧。係，好撈教。蛋糕展示人送5元啦，提前說低溫慢烤純牛奶製作21塊8來個勁送半斤，牛排包第2個單價。邊個？食翻嚟之前嗰度打火，係呢間。我中意呢間嘅喎。呢間食咩？呢間鳳凰奶糊。芒果雙皮奶，軟軟地楊枝甘露雪花冰啊喂，好唔好啊？係啊。雪花冰即係你可以食一點。似一座山咁喎嚇。呢個係32蚊，正啊！飯後甜品，佢上邊呢啲係芒果刨冰。飯後甜品啊！係啊，好彩冇叫個女嚟啫，因為佢又要自己食一份，會唔會冧㗎？畫上邊定畫下邊先？哎呦，好似一座山咁啊嘛，慢慢畫佢少少出嚟。哇，好靚，好似仲靚過喺順德嗰啲。好正係。好濃芒果味。係，兩個人食啱啱好。嗰啲有果肉㗎，佢嗰個冰裏邊，佢係攞啲果肉嚟雪到佢結冰㗎。如果唔係咧，佢唔會咁嘅狀態。因為如果淨係水嘅話咧，佢一掂咧就會散㗎。因為有纖維㗎，不落去啊，係咪？佢拉絲嘅。OK。過多幾日就冇得食㗎啦。點解？凍啊嘛。唔係啊，凍仲好食啊。凍仲好食啊？唔係啊。我覺得佢呢度幾好食。係。咁啊，呢度仲有啲柚子啊。你喺嗰邊啊？淨係個賣相都已經完咗啦。賣相好靚。係。一層一層，好好食啊！咁啊，一份係32。係32蚊。咁嚟廣州唔單止淨係食雙皮奶嘅。係兩個人食咁啊，嗰間啊，哇！其實喺文明路、文德路呢個位咧，咁多間咧，我反而中意呢間多啲。呢間八達婆都可以。或者咁講啊，夏天咧就中意食佢啲冰。冬天嘅話咧，玫瑰都唔錯。好多啊！芝麻糊都唔錯，玫瑰嗰啲。呢邊食嘢好鬼多。即係有機會過嚟呢個，真係冇。其實呢度北正路呢度咧個好處咧，第一好近北京路。其實佢呢啲小食咧係好過北京路嗰啲嘅，北京路太遊客啊。千祈唔好去嗰度。第二價錢唔貴。係啊，嗰邊呢啲嗰邊嗰啲好難食，真係好貴又貴又夠隱世，係咪？無論你喺呢度，又可以睇到本地人嘅生活，又可以有遊客感覺。老婆仲喺度研究緊呢個冰，
佢唔係一抌落口就會溶嗰種冰，佢係有果肉㗎。哇！我覺得呢隻好食，係嘛？仲好食過上次順德嗰個，順德嗰個已經係好好嘅。好食過綿綿冰，呢隻係綿綿冰。芒果綿綿冰咯。後生點解會嚟廣州得嘅？廣州咧講打工啊嚇，因為你要留得住啲後生先得嘅。兩樣嘢，第一個動漫，第二個美食，遊客也是如此。嚟廣州咪唔通睇陳家祠嗰啲上邊嗰個頂啊，嗰幅畫好靚咩？都好睇，都唔係話唔好睇，都值得去。不過相比之下咧，呢啲先係主角咯，我覺得美食係嘛？食先係主角。喺度好多糖水鋪㗎，呢度一間，對面係百花。因為啱先我哋就係明記就係呢度。咁嗰度一間百花，呢度又一間百花喎。究竟邊個先係真定係都係真嘅咧？咁就不得而知啦。呢度有百花喎，閃下閃下嘅噃。百花傳統甜品店，百花甜品店。睇上去就呢間多人啲咪至於邊個係真與假，其實就我覺得都唔重要嘅。咁都係食人多嗰間嘅啫。我哋中意食明記多啲嘢，幾多人㗎呢個仲勁，仲有個江西牛骨粉啊！江西拌粉，我去江西都冇食過。其實睇下廣州都好多江西美食，仲有炒飯添。啱啱往前行去北京路去行下啦，好似都有一段時間冇去過啦。咁除咗甜品以外咧，另外咧就開始燉品啦開始。燉品之間咧就大家就老友好多嘅，其實幾間都成行成市咁啊係嘅啦。20幾蚊一個啫。10零20蚊咯。呢個就係蒸飯添。廣州食燉品咧，主要集中喺兩個地方，一個就係呢度呢個文明路呢度，另外一個咧就係喺嗰度市一人民醫院附近嗰度有幾間嘅，出名就呢度咯，呢度梗係出名啲嘅，前面仲有達陽添，啱啱好遮住咗喺條柱嗰度我前面仲有一兩間嘅，最出名係達陽，明記都好似做咗好多年嘅。我推薦大家，如果大家就得啱時間，咁差唔多係時候食飯，你喺酒店出嚟，其實1號線就係廣州最舊嗰條線嚟嘅，咁你可以坐地鐵去到好似我哋先頭咁樣出嚟，行幾步路。有啱食就食，冇啱食咧就食雲吞麵。雲吞麵之後，你就可以慢慢喺度行過北京路，影下相咁。而且咧上邊又有騎樓，無論翻風落雨、天氣熱都好，都冇問題㗎啦。同時又可以睇下對面嗰啲舊屋，有啲仲有住人㗎，幾舊嗰啲屋。呢啲係民國嗰啲屋嚟㗎啦。就朝頭早會好睇啲嘅騎樓底咧，你又可以睇到好多。古仔嘅喎，咁有好多鋪頭裏邊咧，嗰啲老闆咧擔張凳出入門口坐住咁飲下嘢，後咧咁傾下偈，咁咪有故事咯乜嘢德政中路咪先頭我哋經過嗰度咯，不過唔知邊間屋400幾萬舊嗰啲話唔係文德廣場係上邊你文德廣場邊就得300幾萬都要3萬幾，好恐怖。燉品最出名係呢間㗎啦幾誇張，勉強叫做有間分店就喺隔離街嘅啫。其實我覺得都唔算分店㗎啦。所謂分店你要開到天河嗰啲㗎嘛，佢就冇嘅，即係叫做攞多幾個鋪位咁解嘅啫。呢度達陽原味椰子燉雞啦，燉竹絲雞啦，實冇錯㗎啦。廣州就茶樓最多㗎啦專門做飲茶嘅又有啦。武林廚神，咁你梗係去啱先個底啦。係。你食一個燉品。但係你話如果想話坐喺度慢慢嘆呢啲。呢度開咗間人信添喎。之前係唔知賣咩衫㗎嘛。人信雙皮奶。2個半啫喎做到。第2件。佢都做埋燉雞嘅。係咯，如果先頭冇食就嚟呢度啦幾靚啲裝修新㗎嘛，就唔係冰嘅啫嘛。雙皮奶15蚊雙皮奶啫嘛。啲遊客見到呢啲冇抵抗力嘅，同埋人信咧係得㗎佢又要做呢啲。係。因為成條路都係要做埋，仲有蒸飯添啊，燉飯啊。
大家有機會可以翻嚟試下即係可以坐喺順德風味，仲有棵樹喺裏頭添，真樹嚟嘅喎。呢度1500蚊啫喎，月保好難嘅喎。一個鐘係8蚊就稍為平。啊，算平嘅呢度總體都，不過1500蚊，1500蚊唔知有冇位嘅。廣州停車費。係全國嚟講，除咗香港。香港、澳門唔計啊，唔計，就係上廣深。北上廣深，如果講整體咧，就真係最貴嘅啦。咁啊，如果講拱北其實都貴嘅。北京、上海嗰啲唔計啊，嗰啲拱北啊，係啊，其他唔貴嘅。但係如果講整體咧，廣州係最貴嘅。飯盒添啊，九爺雞、椰子燉雞先好，煙燻味嘅雞唔係呢間，係前邊嗰間太爺雞啊。但係咧呢度咧就一樣係椰子燉雞，好。成條路都食燉品嘅喎而家。係啊，但係佢唔係今日先做㗎。燉品一條。椰子燉篤絲雞21。咁你可以喺度食嘅。係啊，你食個飯要飲個椰子燉雞，其實好多人都係食椰子燉雞唔食飯嘅呢度。啊，喺呢度咧未到北京路之前係最後推薦埋呢一個啦，家樂蛋撻喎。佢啲蛋撻好好食嘅。我真係好好食，不過今日唔食啦。蚊一隻，佢係嗰種好傳統嗰隻。傳統嘅做法。好大隻嗰種。但係佢隻圓形嘅，佢唔係橢圓形嘅。就同澳門嗰啲唔同嘅。係，澳門就唔同澳門。澳門嗰啲咧就奶香味。你嚟到呢度工人文化宮係市一宮，點解係市一宮？係市一宮啊！有個集市咁嘅喎，仲有部呢啲叫 Orange Van 啊，應該係冇搞錯吧？係啊，真㗎，係啊，係啊！以前我有聽嗰兩條契弟嘅節目嘅，不過就大家應該我知我講咩㗎啦，啊，知就知，唔知我都唔會解釋係咩嘅。就見到呢部 van 仔，入唔到去，邊入得到去嘅啫？仲要放緊方力申添，就過去會同嗰條契弟好熟。都好睇下得個集市啫喎，買下廣州塔咁咯嚇。開始慢慢我哋進入北京路啦嚇，咁開始見到嗰啲茶樓啊、餐廳啊，咁你就知道，咦啱咯喎，就係呢度喎。之前我哋上過去㗎，上邊執咗粒，而家變咗紫藥麗啦已經。上一站我哋都去紫藥麗啦嚇，都唔係話唔得嘅其實。如果你作為遊客，性價比就梗係唔得。係。咩嘢？即係佢就正常咯。係。正常啦。宵夜白蘭，我做咗好耐啊呢度。係啊。做咗好耐啊呢度。由旺疫情嗰陣開始做㗎。我仲記得嗰陣疫情，我中招嗰陣就係嚟前面嗰度驗核酸㗎啦。唉，真係歷歷在目啊！驗完都知道肯定係啦，咁樣先至又去買藥又成咁咯，哇！幾旺喎而家呢度。咁同埋今日係星期日嚟嘅，啲遊客該走嘅都走得七七八八㗎啦，唔嚟嘅都幾旺。星期五要再旺啲嘅應該。同埋而家先6點半，晏啲啦。上次我哋去嗰個茶樓咧，話上到去執晒粒嗰個係呢間啊，係個商場唔做啊。而家都仲係咁喎，嘥晒啦，變咗賣榴蓮。往前行就核心地段啦嚇，北京路，咁就係嗰個十字路口位嗰度咧。同埋咧喺民國時候啊，廣州咧係比較早接觸西方即係文明社會啦嚇，你又可以咁講啊，比較早傳入嚟啊嘛。咁咧一啲比較西方嘅事物，譬如話消防局咁嘅現代嘅消防局咧，咁最初出現咧就喺前邊呢度，係按照英式嘅英式嘅消防局嚟佈置嘅，就係呢度啦。咁佢又真係仲係做緊消防局嘅噃，係啊，真係會出車嘅喎，唔係淨係一個博物館咁嘅噃。隔離嗱呢一棟樓真係唔係佢正面睇得唔係好清楚啊！之前有觀眾問過我，話以前係麗都酒店仲喺咪度？喺度，而且都仲係做緊酒店，不過就唔係大少經營嘅啫嚇。呢個位，啲消防局就係呢度啦。廣州市消防局舊址，咁而家都仲係消防局嚟㗎嚇。文明路，咁我有幸都見過佢1-2次出車㗎。
咁佢就唔似話其他消防局咁，啲消防員會出嚟門口演練下咁，有啲係會嘅。咁啊，試問呢度點樣演練咧？係難啲咯。睇清楚啲咧，企過對面睇會清楚啲。睇到上邊有個樓啊，即係佢以前啊，依家就有電子系統啊，報警啊。以前係靠攞隻眼睇咁咪睇有煙先得噶嘛。咁啊喺樓頂有個塔咁樣睇住我嗰度西邊火燭咁啊揸車即刻衝過去救火咁咯。咩啊？仲有呢個好啊！太爺雞，我會中意太爺雞多啲。咁啊有種煙燻味嘅，睇你接唔接受到啦。啊，仲有半隻，啲豬手都好好嘅。食咩㗎啲？唔知啊，日式咯。哦，烤鰻魚喎。哦，有烤鰻魚啊。係啊。哦，下次嚟食下啦。係炭定係咩㗎啦？應該唔係炭咯，我覺得。係喎，喺呢度排喎。呢個排泰國餐廳啊，烤鰻魚反而冇人啊。泰餐啊？呢個排咗好耐㗎啦，最初我仲講人哋係裝假狗排隊嘅，好明顯唔係啦。幾多人？唔係裝假狗嘅應該。我諗今晚好夜先有得食啊！今日仲要係星期日嚟添。講笑話，不如租埋隔離嗰檔啊！做生意就不能夠咁樣㗎嚇，係要經過營銷排下先至有人食嘅。一嚟坐低又一食腸粉咁，咁啊冇咁火爆嘅。真嘅。咁啊喺個清遠，話仲有巴士，丙東巴士喺度落車添啊！講翻清遠，大家應該知我講咩，飲咗個奶茶，買咗嗰個飲，都係平時同你去嗰啲好。呢個咧飲咗兩啖咧，個支管係細到咩咁喎嗬？飲咗兩啖咧，咁啊到啲冰㗎啦，十幾銀嘅嚇。呢度咪就係嚟到酒店咯，以前。呢個巴士唔係翻香港嘅，佢都冇港牌。古仔啊，咁啊關於今次全運會啊，其實開始之前咧，大家都唔係好滿意。第一，即係事實上啊，真係幾擾民。限行，我而家仲爭緊限行。咁啊，包括啱開始出嚟嘅時候咧，有啲口號啊，因為每個城市都有自己嘅口號嘛。廣州嗰個口號咧係唔出得街嘅，我講咗之後，粗口嚟嘅，哇！俾人笑到啊！係啊，唔好講啦。好準先。佢仲要係一睇就知道係外省人嚟設計。廣州個哇，講真爭到不得之了，即係諸如此類啦。總之就。咁啊，都唔好講話背後嗰啲數據話好嗰啲項目俾人攞走咗，先唔好講話咩七人欖球去香港好正常嘅，嗰啲冇問題嘅，或者擊劍人哋香港叻喺香港冇問題。譬如話嗰啲打乒乓波去咗深圳啊咁嗰啲咧，嗰啲豬頭骨剩翻喺廣州啊，又好厭惡。卒之到後來嗰兩隻大灣雞出現咗咧，嗰兩隻充氣公仔啊，嗰兩條海豚出現咗之後咧，咁啊廣州人嗰啲怒氣咧就全部都冇晒啦。係啊，就睇住佢都唔睇啲究竟全龍禪攞到金牌未咧？唔睇啊！邊個嗰個打乒乓球嗰個究竟係咪已經還數啊？唔理啊！咁啊以前咧啱啱出嚟嘅時候咧，嗰兩隻海豚其實出現咗好耐㗎啦。今年年初已經見到㗎啦，咁都無人問津。但係卒之咧，到嗰兩隻海豚仔喺度跳下嘅時候咧，前邊就好多人排隊，我哋去睇下。即係呢兩隻咧喺度搞震啊，又打交喎，打到瞓咗喺地下。啲人啊睇佢都唔睇比賽嘅陰公。呢度仲有專門店，哇！啲人影啊 Miniso 靚啊！隔離咧呢度就係賣嗰兩個公仔 souvenir 嘅地方咯。之前冇人買，不過如果講旺都係呢個旺㗎，但係而家呢個都唔會比下去啦。買嘅買呢啲嘅。係啊。即係一個標誌，即係嗰種咧成日有啊嘛。係啦。下一年就冇㗎啦嘛。冇㗎啦。咁喺開幕式嘅時候咧，佢哋就出毛公仔同埋嗰條飛魚咯。就最話題之作啦。嗰隻大嘅唔知哦，細嗰啲58，我見到嗱嗰啲又大約聖獅頭咁，你睇下，好搞笑，58。158啦呢隻，佢係好得意嘅佢。係，因為白海豚。呢隻幾得意。係咯，仲有個頭添，哇！
醒獅頭啊！哇，好靚啊！係啊，收工都好靚啊！係啊，呢個200蚊，哦，158。158都可以啊！可惜我哋啲觀眾大部分都喺海外啊，如果唔係就買一個抽獎㗎啦嚇。靚女，算啦。有冇12生肖嗰個啊？呢個乜嘢？呢隻呢啲啊。哦。呢個係盲盒定係點？1978年盲盒。哦，打羽毛球啊！呢個喺度。呢個仲好笑，呢個。仲咬住個奶嘴添。真係好多人揀喎。呢個仲戴住頂帽添。嗰隻唔係。19蚊。係啊，唔係。邊有可能咧？係喎，識轉添喎。上邊寫住中國、廣東、香港、澳門。2005，即係有啲紀念價值啊嘛！呢啲。最可愛就係呢隻。哦。冰箱貼嚟嘅。係。仲有嗱，呢個香港版本嚟㗎啦，蘭桂坊係咪？賣到爆啊！呢啲。哎呦，呢度都好火爆啊！排隊咁樣啊！你明唔明點解而家要買呢啲嘢？啊！因為你嗰啲年輕人情緒價值啊，呢啲公仔，佢睇住個公仔就好開心，咁咪無價㗎啦嚇！你要提供情緒價值㗎而家。佢哋仲喺度打緊交喎，跟住咧啲啦啦隊跳舞，佢又跳舞咯，佢黐埋嗰啲姐姐嗰度咯。即係譬如好似你話為奧運會有錢賺，會靠可能真係靠啲周邊。仲倒立添啊！如果你啲周邊都賺唔到。呢個喺度跳舞咯。真係靠。東莞呢個場係呢個漏咗氣，跟住啊跌低咗起唔翻身，哎呀，好搞笑！跟住呢個俾佢嗰個姐姐捉翻佢入去，行下跌低咗，唔肯走啊！嗱，同阿姐姐拖住手，咪肯翻入去咯。唔肯走咯。所以咧呢隻嘢咧，即係將廣州人嗰啲唔知算唔算叫怒氣啦，平息晒嚇。其實都冇乜所謂。都冇乜所謂啊。即係港府啦，唔一定廣州，港府咧，我覺得都嗰啲性格都差唔多。係，都係好就得人嘅。冇所謂，係。最緊要有好嘢食嘅啫。即係廣州啊嗱，一到週末就係咁樣㗎啦，機歸多人。即係如果講到中國內地啲步行街邊度旺，北京、上海未去過啦嚇，廣州呢度都算。北京去過好多年。北京好多年啫，上海未去過，揾機會去下上海啦。有旅行團專門嚟北京路，唔出奇嘅。新加坡旅行團啦。應該唔係咯，新加坡旅行團拎支咁嘅旗。啲樣有唔知喎，即使北京路咁旺咧，都係有吉鋪嘅喎，但唔多咯，真唔多，好似面前呢度咁。你證明嗰個鋪租有幾貴？係鋪租貴，咪又係名創優品，真係勁。提供情緒價值先賺到錢。嗰架車3個牌，揸到嚟北京路，而家應該係揾緊停車位係嘛？揾停車位好難啊！精彩啦！我哋等過馬路咯。真係好誇張。係。真唔多。都俾人小蠻腰仲誇張㗎。係。個古仔其實原先我哋係諗住去燈光節嘅，完全 book 唔到，聽日都滿晒。聽日都滿晒，因為嗰條魚喺嗰度啊。係啊，跟住又燈光。開幕式嗰條魚喺嗰度啊，仲加埋燈光節。我哋一定要去睇下。係。我日日就去 book，睇下邊日 book 到就邊日去，好嘛？之前咧就唔使 book 嘅，好似上星期我哋都有。嗱，上星期嗰啲唔係燈光節，係嗰個日日都有音樂噴泉啫，嚇。哇！呢度都係要 book 㗎嚇，每一次經過都係咁，冇計，都唔知點解嘅。係啊，呢度長期都係咁嘅。山長水遠嚟到咁，係咪梗係嚟都要食㗎？好似我哋喺湖南咁啫嘛，食咗幾餐咁。係啊，唔係啊，嗱，其實咧，事後講翻啦。今次我個江西同埋個湖南對比啊嚇，江西嘅辣嘢係冇辣嘢，第一，佢係冇咁油嘅，即使係辣都
係接受到嘅。湖南會肚屙。湖南嗰啲咧係好油嘅，辣到會即係肚屙啊！佢一上嚟就叫油封住個面咁樣，哇！你食好唔食好咧，好恐怖嘅。江西嗰啲唔係嘅，睇見個辣椒，你食就辣，唔食就唔辣，就係咁簡單。嗱，你又肚屙，係啊，嫂又肚屙，係佢嫂又肚屙。湖南就真係要你接受到先得。嗱，我唔係講人哋啲嘢難食，但係江西就唔同，個個都話江西係最辣㗎啦，係。應該係，我覺得都啱嘅。不過咧，佢唔同係有層油咁樣封住嘅。咁咧，嗰個掃地機器人咧就已經係完成咗第一程嘅工作啦，因為喺個 app 度睇到嘅。咧就充緊電咯。咁我哋翻嚟咧就嘗試再演示俾大家睇下嚇。要先係好長一段時間，之後烘乾緊嗰個布，即係佢會拖地嘅。翻去再 show 俾大家睇。好啦，我哋又翻到嚟屋企，咁就演示下呢個洗地功能啊。咁一切如常，係佢已經拖過一次嘅啦。睇下用咗幾多水？佢出咗嚟先為止。佢要先打濕嗰個拖地嗰個拖把，依家係。唔使上下水。係啦。咁如果你整到就真係最好啦。上下水嘅意思即係咩咧？嗰部機啊，要入水啊。入水同出水。其實就係呢度代替咗佢啦。係啊，右邊係乾淨水，左邊係污糟水。洗咗嗰個拖把嗰啲水咧，就會上去上邊嘅。你加普通水就得㗎啦。你到最後亦都可以買佢嗰啲清潔劑都得。啲污水咪排晒喺呢度咯。咁佢就唔會過濾嘅，佢污糟就污糟㗎啦，就唔會過濾佢嘅。有冇水嚟啊？肯定有啦。因為沖一次可能冇晒。有冇啊？有。嗱，咁佢就走出嚟啦。走出嚟咧，佢就會攞後邊嗰個呢個拖布咁樣拖嗰笪地咯。咁佢就會按計算好嗰個軌跡咁去行嘅。譬如喺呢度咁就開始啦。一路拖一路拖。咁最初咧，老婆都覺得哎呀，真係冇乜用啊。但係咧，拖過地之後咧，佢又覺得又幾好喎。因為咧，個原理就係話，你人做咧就可能1個鐘頭，哇好辛苦啊，又拖地又洗地。佢咧就冇人搞咁乾淨嘅，但係佢咧可能用時會更耐嘅。不過佢自己整嘅啫嘛，又唔使你人手整嘅。咁而且咧，佢仲可以揀固定嘅房間嚟拖地咯。譬如好似咁就搞緊個廳啦，其實個廳呢個位都幾污糟嘅。咁佢咪掃咯，一路咁樣浸濕嗰個拖地拖，咪拖咯。一次眼唔係冇人咁乾淨嘅喎，嗱仲有啲污糟喎。咁你日日拖，人懶噶嘛，唔會日日拖噶嘛。你可以叫佢一日拖5次都得，係嘛？係啦。呢個就係關鍵啦，整個關鍵就係一日拖5次唔關我事，佢自己做嘅啫嘛，係咪先？人咧你拖5次啊，真係命都冇嘅。唉。不過人咧就拖1次就乾淨過佢拖5次嘅。但係你都夠皮啊！係，同埋咧我覺得都幾好啊！而家咁睇落。同埋最起碼啲灰塵整咗下都好啊！解放雙手啊！解放雙手好緊要㗎。好緊要。嗱咁佢沿住嗰邊一路掃，咁啊遇到嗰啲入得到去咪入去咯。因為佢有嗰個激光雷達㗎嘛。嗱咁樣又走一走咁，得一個係智障嘅啫。係啦，得一個位真係做唔到啦。係，同埋佢識得衝上去㗎嗰啲斜坡。係啦。係邊個位咧？就係呢一個打橫過嗰條金屬咧，佢係過唔到嘅。我哋用嘅時候咧，收埋張凳喺度咯。基本上喺個廳或者講成間屋咧，幾乎所有位佢都搞得掂。後邊陽台去唔到咯。佢有嗰個唔搞啦。即係嗰個叫玻璃門啊。玻璃門嗰個又鬼啊，盜鬼啊，行過啊。咁你喺呢個時候，我哋係睇住啫。你喺呢個時候，其實你就可以可能去玩下手機啊、沖涼啊，咁佢搞自己嘅咯，係嘛？可以解決，你就整個斜坡俾佢就得㗎啦。玻璃門嗰個盜鬼，咁嗰度唔搞咯，算先咯。咁然之後咁上下啦，佢冇電啦，自己咁啊差唔多夠電啦，咁啊又入翻去嗰個清洗機嗰度咯。都幾好下㗎。係啊。1000零蚊唔使洗地掃。係啊，1000零蚊。唔使洗地掃地。連呢啲都懶啊，懶人就係咁噶啦。洗碗又唔使自己洗啦。掃地、拖地全部都唔使自己做而家。佢除咗
即係方便，你攰又唔得噶嘛，係咪啊？嗱，以前我阿媽就用嗰個啦，睇唔睇到？嗰個啊，一次人搞衞生200蚊嚇。係啊。主力佢就係拖地，其他嗰啲咧，你一個星期搞抹個玻璃嗰啲唔使成日抹噶嘛。係啊，你搞4次咁你啊，已經800啦。係啦，咁你千零蚊你真係搞到都10次8次嘅啫嘛。200蚊拖個地，洗下個窗簾。係啊。好多嘢做嘅咩？乾淨就真乾淨嘅，不過200喎，而家仲唔知幾錢。咁佢一路咁樣刮咁，你唔使理佢噶啦，係咪？咁搞完之後咧，佢就自己走翻入去呢度咯。係啊，咁啊一路烘乾，一路清洗，一路充電，咁啊夜晚黑就做呢啲噶啦，幾好。咁至於有咩新進展啊，關於呢啲嘢，再慢慢同大家匯報啦嚇。下集見，拜拜。